大家好，歡迎收睇第32集，繼續有09講嘅新聞搞事啊！嗱，其實咧，即係無記咧，通常呢啲新聞咧都有個特別嘅文化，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咧，通常個主播喺度啦，而家通常咁樣嘅，個主播喺度，跟住咧就同佢講：邊個啊，交俾你講係話，跟住嗰陣就話：好啊，唔該，係咁樣嘅，通常都係咁樣嘅，以前都係嘅，因為以前就坐喺度嘛，而家就一個坐喺屋企啊嘛，所以以前最興嗰個就伍晃榮，伍晃榮佢就咁樣嘅，伍晃榮交俾你講體育啦，咁樣跟住佢哋咁樣講就好啊，唔該，跟住佢哋會講體育㗎啦，係咪？咁其實體育新聞咧，不過和記都唔係幾重視啊，講真，係咪？講真，咪又係嗰啲即係。咁騎呢時間咪攝下咯，咪有，冇就冇㗎啦，係咪？講一兩單咯，咪講嚟講去咪英超啊、西甲、意甲咁樣，跟住 NBA 咁係咪？好陰功㗎，係咪？不嬲都係冇一個正式嘅體育時間嘅，係你亞記咧都衰嘅有個體育快訊啊嘛，係咪？無記冇嘅其實，不嬲咧多少少㗎啦，俾面有咪有，俾面冇咪冇咯，係咪？不過人哋話伍晃榮咧都算係一代咧香港咧係。即係講波都講得好勁嘅人，喂大佬講新聞咋，大佬仲有體育新聞係可以講得有趣啲嘅，係咪？你哋嗰啲時事新聞個個都咁嚴肅㗎啦，係咪？你睇體育新聞咧，通常都得意啲嘅。喂大佬啊，最難喂打字幕嗰啲人咋，係咪？你講咁鬼勁啊，咩窩裏抽射又一粒嗰啲，喂大佬你個字幕嗰個人打到先得㗎，係咪你自己打埋先，係咪？唔好試人哋先得㗎，係咪？所以我而家佩服嗰啲記者咧，即係嗰啲體育記者，唔好成日講啲咧字幕打唔到出嚟嘅嘢先得㗎，係咪？你唔好試人哋啦，你自己做埋一半，係咪？我相信而家佢應該絕企行緊啦，係咪？好，今集時間差唔多，下一次時間再同大家見面，拜。